介紹下我呢頂新帽，係呢頂新帽咧就係日本嘅一個牌子啦，即係之前火星基地之夜嗰個保溫袋個牌子嘅，咁就係Yamamoto dog fun嘅頂帽嚟嘅。咁佢最主要你睇到呢個唔係棉嚟㗎，大家一望落去以為棉，其實係羊毛嚟㗎呢個。咁最主要羊毛嘅好處就係冬暖夏涼啦，同埋唔會臭啦。有時我唔中意戴帽就係戴得多，又唔係成日洗喎，出完汗一次，你冇理由次次洗㗎嘛，成日都臭咁就唔想戴。咁呢頂就可以防止到咯。其他特色就係佢呢個前面呢度咧係。你見到用咗 X8 布料咧，就個 cap 位啊。咁佢好處係咩咧？即係頭先搭船都見到㗎啦。其實大風嘅時候呢度咧，啲風咧就會咁樣卸咗啲力㗎喎。因為如果平時嗰啲硬 cap 帽咧咁樣硬咁喺度咧，咁大風嘅時候咁就兜成頂帽扯氣。頭先搭船都試咗，都冇飛走。風打落嚟咧就會飛起咗，因為佢唔係好硬身嘅，咁就唔會吹走啦。但係當你耷低頭嘅時候，咁啲風打落嚟就會咁樣打翻面。用咗就知，原來其實都有呢個問題。佢講就係講嘅時候就講呢個優點，但係原來耷低頭一吹咁打到落嚟嗰塊面，係嘅唔好處啦。咁 X-Pack 料個特性咧就係防水啦、快乾啦、輕啦、耐用啦。佢就唔會好似一般嘅 cap 帽咁啦，索咗水啊、增加重量啊、又難乾啊。佢咧就唔吸水啦、快乾啦，配合翻你嘅防水風啦，係好好用嘅。尾呢個咧就係用呢隻調校呢隻扣啦，你自己唔係一粒一粒嗰啲嘅，係一塊布呢度。推緊前後咁調校咯，條帶咧可以收埋喺帽入邊嘅，呢度可以除嘅，係咪可以咁樣除開咁，可以方便戴。呢度都有塊料啦，呢塊就應該係棉索汗嘅咯。由於頂帽啊好薄身同貼身啦，你可以因應不同環境情況之下，喺呢頂帽上面啊再佩戴頭盔啊、冷帽啊、針織帽啊，都會戴得好舒服、好 fit 嘅。呢啲小眾嘢以為係 Made in Japan，原來係 Made in Indonesia 嘅，有少少失望啦。你知國人喜好都係中意 Made in Japan。咁呢頂帽咧係有4個顏色嘅，同埋啲帽都唔平啊，14,780 yen，大約800蚊港紙。幾多 gram 佢都係標明係自己 UL 啦。有3個 size，分別係大、中、細碼。咁咧佢哋分別就係大約40至50 gram，名副其實係一頂 UL 帽嚟㗎。好，簡單介紹下，有興趣可以去佢網站睇。